Hello，大家好，我係 Terry。咁今期咧，若果想喺我哋靠近珠海關口喺中山買翻一個低總價、低首期、性價比特別高嘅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啦。咁呢個樓盤咧就叫錦繡國際花城嘅位我哋坦洲嘅位置。首期咧只需要5萬蚊嘅首期就可以買到一個4房單位啦。咁而家所在嘅位置就喺小區嘅內部裏面都可以睇到我後面呢個湖景咧係非常之靚仔嘅咁國際花城亦都係中山坦洲咧最大嘅一個社區嚟嘅裏面咧有我哋自帶現成嘅3所幼兒園啦、2所小學啦，就全部都開學㗎啦。咁同埋我哋嘅底商有7萬平方嘅商業街，就全部都可以提供衣食俱行嘅服務嘅業態俾到我哋業主㗎若果港澳業主買翻呢度咧，特別係我哋香港業主咧，仲更加方便啦。咁呢個屋苑咧，就為我哋好多香港業主咧提供一個宜居嘅環境，同埋我哋嘅便捷嘅服務小區裏面有2個站點巴士站都可以提供直通巴士到太子啦、到荃灣啦，1.5小時就可以㗎啦。你可以喺2個公交站嘅樓巴咧，選擇自己近嘅咧上車，就可以返到我哋香港市區，或者係坐返我哋門口同埋小區裏面咧，都有2個正常公交車嘅站點嘅一共有差唔多有6班車可以俾我哋坐車1蚊雞嘅價錢，半個小時啦，去返華柏商都啦，去返珠海關口啦，或者去返珠海嘅市區，亦都冇問題嘅咁所以坦洲都成為我哋好多業主朋友啦，性價比嘅首選嘅一個屋苑。一個地方OK， 而家我哋入嚟睇睇先咁可以睇到而家所在嘅位置係128平方4房一個露台嚟嘅。呢個露台係特別誇張正常我哋嘅小區咧舊式嘅啲住宅啦，實用性可能到呢邊過嚟一般100平方咧，實用面積就80平方左右。類似呢個128咧，實用去到150平方嘅，因為我哋嘅露台咧。每一間都係額外贈送咗我哋嘅實用面積咁整個橫廳咧係非常之誇張嘅，面對過嚟睇到客廳同餐廳咧，好似而家4.0嘅大湯廳一模一樣背景牆呢啲全部都可以做一排大酒櫃，而且唔影響我哋客廳嘅一個正常空間咁然之後，除咗嗰邊嘅主露台啦，對過嚟仲有我哋嘅生活露台係南北對流嘅南邊咧就全部望我哋嘅湖景啦，係整個坦洲而家呢近10年都未推出咁嘅產品，即係南向望湖景嘅咁北向嚟講就望翻我哋嘅一個叫做內部嘅景觀咁你可以睇到我哋啲副露台咧都可以正常擺到我哋嘅露台櫃啦，我哋收納空間啦、洗衣機、烘乾機都可以擺喺副露台呢邊嘅咁南北對流呢啲叫做改善型嘅戶型啦，非常之適合而家大家所追求嘅啦。咁呢邊你就可以做一面都係我哋嘅酒櫃啦、收納空間啦，對住我哋嘅餐廳呢度嘅。咁呢個戶型就係我哋嘅一個創意板房嚟嘅。正常交標咧，呢個地方係一個封閉式嘅廚房嚟嘅但係全部都預留咗位置俾我哋嘅啦。呢邊係我哋雪櫃嘅位置，非常大嘅雙開門嘅雪櫃而且我哋 L 型嘅廚房咧，全部都有我哋嘅一面窗嘅廚房嚟講，名廚一定係最好嘅啦。咁廚房呢邊就係我哋嘅交標啦，硬件嘅配套你就唔使買嘅啦。然之後我哋過到嚟咧，入去裏邊睇睇主人間之前啦，先睇睇門口呢幾間房先一共係4房嘛。咁入門口嘅位置啦，分兩邊嘅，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公共嘅3段式嘅洗手間公室分離嘅設計，而且咧全部都非常之合理嘅洗手池啦，我哋馬桶啦，加埋我哋淋浴間啦，空間都非常之大嘅都唔使擔心咧，你唔夠用，絕對係夠用。咁對過嚟就係第一個房間，呢個房間其實係露台佈建嘅。講真句啦，喺中山珠海都好少見到露台佈建咧，會咁大空間同埋個採光咁好㗎你擺1.5米嘅雙人床咧，亦都冇問題㗎啦。然之後再睇睇裡面嘅空間先。咁過到我哋嘅客廳同餐廳啦，咁首先可以睇到就係我哋第2個房間。第2個房間咧。其實佢佈局咧類似我哋嘅兒童房，咁其實你見到啦，呢一排都係大衣櫃，加埋我哋1.5米嘅一個床啦。你如果做一個正常嘅雙人床嘅位置都冇問題嘅同埋呢邊咧都會有一張好大嘅書台嘅。
所以佢每間房嚟講都非常之大嘅。咁目前睇到2間啦，咁睇埋第三間。第三間就正常，我哋好似啲住宅100平方住宅嘅主人家一樣，雙人床加埋3邊落㗎。你做衣櫃冇問題。咁同埋對出嚟啦，都可以睇到啱先我所坐嘅位置，但係連接翻我哋客廳嘅露台嘅嚇。咁若講我哋有啲業主話，我想第三間房間再大啲喎，都 OK 㗎。我哋係要喺呢度將個房間騰出嚟，令到我哋嘅露台咧就打咗一半，一分為二，令到我哋第三個房間咧仲更加大。因為其實我哋有啲業主咧都唔需要咁大嘅露台俾到我哋自己去 enjoy 㗎嚇。OK， 然之後睇到第四間啦。咁第四間就係最尾嘅主人間啦。咁一定係我哋最大最享受嘅一個房間啦。2米嘅大床，3邊落之餘啦，你都可以見到270度嘅景觀，同我哋嘅一個主人我哋主露台咧係一樣嘅景觀啦，都係南向東南向望我哋湖景嘅嚇，非常之誇張。一路過到嚟啦，除咗呢邊嘅收納空間，哇，唔係講笑，連我哋衣帽間都咁大。衣帽間呢個位置都係贈送咗面積嘅俾我哋嘅，係露台佈建嘅嚇。一路過嚟1.2米深度嘅衣櫃，加埋我哋嘅梳妝台，非常之靚仔。咁而且我哋除咗有公共嘅洗手間啦，仲有第二個就係我哋主人間啦，都可以見到可以擺落一個浴缸嘅嚇。呢度就有之前我哋中山啲150平方以上嘅豪宅平層啦先有嘅配套啦。所以講其實咁國際花城咧，佢呢個戶型嘅實用空間非常之誇張嘅，係達到138% 嘅一個實用面積啊嚇。咁其實啦，若果我哋有啲業主話我唔想買咁大嘅，想買翻細少少啦，有88平方，咁88平方咧，亦都可以做到4房嘅，就只有一個露台嘅啫。咁價錢亦都非常之平嘅嚇。我有個業主買到喺大概喺7樓嘅位置，就46000嘅首期。包埋精裝㗎啦，咁月光咧就係3600嘅月光，就可以買到一個88平方，交標就係3房嘅，你舉翻4房亦都冇問題嘅嚇。咁若果想買最大啲咧，可以買翻138嘅，138咧個實用去到170平方，咁佢就類似呢個126嘅放大版少少啦，戶型一模一樣嘅，即係我哋嘅客廳同埋我哋嘅主人間都係270度咁樣嘅景觀。咁其實我個人推薦啦，就係你買128咧都夠用㗎啦，150平方你做3房就得，你做4房亦都冇問題嘅嚇。咁而家咧有個好嘅地方就係話喺今個月購買咧，你喺我哋嘅首期，比如話呢個128啦，佢嘅首期咧就大概喺65000左右嘅嚇，你加多9998，可以額外贈送一個負1層嘅產權車位俾到我哋。因為其實坦洲呢個地方咧離我哋珠海好近嘅。你開車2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三武超市啦，可以去到珠海華發商都啦，30分鐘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啦，係非常之方便㗎嚇。咁所以佢嘅車位嚟講咧，產權車位都係非常之值錢㗎嚇，平平地大概都係為到7萬蚊一個。咁若果係好啲負一樓啊嗰啲大嘅車位咧，靠近我哋呢位嗰啲咧都賣到10萬蚊一個嘅。咁國際花城就推出活動啦，1萬蚊加喺首期上面，即係你如果買埋車位加埋呢個層樓嘅單位咧，就只需要8萬蚊以內就可以買低咁大戶型嘅單位啦，係非常之抵玩㗎嚇。咁同我哋公司購買啦，我哋公司除咗提供喺香港、澳門專車接送個人睇樓之餘啦，我哋仲可以送埋我哋業主可以選擇28000嘅一個叫做佣金回佣，或者係選擇全屋嘅我哋嘅家私家電冷氣啦、空調啦、其他啲小家電啦、洗衣機、烘乾機啦都 OK 嘅，2選1個方案俾到我哋嘅業主朋友嚇。咁今期視頻咧就講到呢邊啦。若果中意感受國際花城嘅朋友咧，連下 Terry 我哋發詳細資料俾你睇睇，令到你咧唔使過到嚟先睇清楚我哋嘅戶型啦、我哋嘅資料啦，熟悉咗之後啦，我哋專車服務車你過嚟現場睇樓，好嘛？咁連下 Terry，我哋下期再見，拜拜。